大家好啊，我係 Protea 嘅 Cedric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咧講解下我哋 Protea 嘅一個 WhatsApp 嘅功能。因為咧好多商戶都同我哋講，我啲客人咧可能成日都我出咗貨之後咧，佢可能冇留意到個 email 啦，跟住即係咁就變咗遲咗，或者佢都唔知道原來已經發咗貨咁樣。咁變咗咧可能會有啲客人，尤其是可能去咗一啲智能櫃嗰啲地方咧，咁可能會有少少即係延誤咁樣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咧就有個功能咧，就係可以透過 WhatsApp 咧去 send 呢啲 order information 俾嗰啲客人嘅，咁令到個客人咧可以即係更加準確地知道，嗰件貨發咗啦。咁等佢哋知道咧，商戶其實好快就發咗貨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大家咧入翻去我哋個後台，大家見到後台，跟住咧撳呢個 WhatsApp Business API。咁如果大家咧係第一次使用嘅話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會有一個付款資料嘅設定嘅。咁大家咧可以撳呢個設定咧去拎 up 翻嗰個即係付款資料。咁點解會有個付款嘅咧？咁其實就係唔係我哋普通人收嘅，係 Meta 收嘅。咁其實就每一個 WhatsApp，因為 WhatsApp 咧 under Meta 嘅，即係 Facebook 啦。咁其實每一個 WhatsApp 咧，佢 send 出去咧都會有一個8毫子嘅一個即係香港即係 HKD 嘅一個費用咁樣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。咁大家咧如果使用嘅話咧，就可以撳翻一個設定，跟住咧。大家會見到咧有一個 set up now 嘅，咁其實咧可以撳一撳佢。其實撳完之後咧好簡單嘅就係大家輸入翻啲基本資料啦，同埋輸入翻個 payment 嘅即係資料咧就可以噶啦。咁佢會扣大家20蚊美金咁樣嘅。咁如果我 set up 嘅過程中可能有少少問題喎，咁咧就可以 WhatsApp 翻依個 number，因為咧依個就係我哋接駁嗰間即係技術嗰個平台嚟嘅，咁可以向佢哋了解翻其實接駁上面嗰個問題。咁好啦，假設大家已經接駁好晒啦，咁咧會點樣咧？其實就可以睇一睇呢度。咁接駁好之後咧，其實會有兩個情況嘅。一個情況就係、我用Protea 官方中央嗰個 WhatsApp 咧，去統一發嗰啲訂單 email。譬如啦，你會見到確認 email 嘅時候，會有個訂單可以即係有個 order，有個 message 會 send 出去啦。咁可能你呢度咧，其實自己決定開唔開嘅啫。譬如我就係確認訂單嘅時候 send，同埋可能發貨嘅時候 send，咁都可以嘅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內容裏邊咧，其實係會有個 WhatsApp。佢會有一個 item 係 WhatsApp 嚟嘅。咁點解咧？就係、我哋中央處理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即係可能客人嗰度有嘢問，或者有嘢要修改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咧就個系統就會將你喺個 Protea Store 裏邊個 WhatsApp 個 number 咧 send 埋俾個客人嘅喺個 message 裏邊。咁佢撳一撳條 link 咧，就可以直接揾到商戶噶啦。咁變咗咧，個商戶就唔會甩咗，即係好似冇人理佢咁樣咯。咁第二個情況啦，就係、我想用翻自己，我有一個自己嘅 number，想個客人咧係揾嗰個 number 嘅喎，咁用嗰個 number 去 send 嗰啲 message 得唔得嘅咧？其實都得嘅。咁你撳你的 number，你啲號碼啦，跟住咧其實set 嘅時候咧，你會呢度咧會叫你連接一個 WhatsApp number 嘅。咁有一個嘢，有一個事情要注意嘅就係佢咧因為 WhatsApp 係 under Meta 噶嘛。咁如果你嗰個 number 咧想擺入去呢啲 system 度發 WhatsApp 嘅話咧，其實就會將個 number 咧抽去 under Meta 嘅，即係 Facebook 嘅一個 business store facebook.com 嘅一個帳號裏邊咧去做嗰個處理嘅，即係你自己個商業帳號啦。咁其實到時咧你就會喺撳嗰個設定嘅時候咧，因為我撳咗就冇得 show 俾大家睇，但係撳嗰個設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叫你 link 翻自己個 Facebook account，跟住咧會 verify 嗰個 number 嘅。咁所以大家要有嗰個 SIM 卡收翻個 verify 嗰個 SMS 或者 WhatsApp 先得嘅。好啦，咁假設大家連接咗咯，或者係連接過程中咧有機會都有啲問題嘅，就係假設如果大家以前係用過呢個 number 去接駁一啲可能 WhatsApp 平台，譬如我有一啲 tools 啊，可能 CS 嘅 tools 啊都有用過嘅，咁可能佢擺咗去人哋嗰個平台度，咁可能咧就要unlink 翻，又或者咧去翻 Facebook 嗰度咧。自己嗰個 access，即係 Facebook business.facebook.com 嗰個 access 嗰度咧，去將佢 delete 翻，咁佢先至可以重新去做接駁。咁呢個可能都會有少少複雜嘅。如果大家遇到一啲問題嘅話咧，當然開個新 number 係最簡單啦。咁如果真係需要用到嗰啲比較複雜嘅以前用過嘅一啲 number 嘅話咧，咁有問題可以試下去揾我哋 CS，我哋盡量去幫你睇一睇，因為始終都 under Meta 嘅一啲情況嚟嘅。好，假設我做完咯喎，我連接好啦。咁咧，咁我哋會見到一樣啦，有唔同嘅狀態咧去發嗰啲 message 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撳一撳呢個箭嘴仔，
因為咧大家如果係用即係第一次用嘅話咧，未必會有即係冇呢啲template 喺度嘅。咁其實咧大家咧係需要撳呢個新增信息範本啦，跟住咧俾翻個 title 佢同埋一個內容佢咧，咁就可以即係做到嗰個 message 出去噶啦。咁啊有一個 template。咁譬如假設啦，我呢個係訂單確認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又唔需要自己打嘅。咁當然你可以參考翻我哋官方嗰個 message 咧，去copy，跟住可能修改少少咁就用啦。又或者咧可以用呢個 AI 生成。咁其實咧個系統咧就會自動幫你 jam 適合嘅一個message 內容俾 Google 俾 Facebook 嗰邊咧去做審核㗎啦。咁其實咧大家可能覺得個內容可能有少少修改，咁可以自己修改嘅。咁大家做完個英文版咧，我哋就可以撳 AI 翻譯咧，翻譯到去其他嘅即係語言嗰度，咁個系統就會自動識咧，佢譬如用英文落單嘅，咁佢就會有英文咁樣咯。好，咁其實大概就係咁樣，咁大家咧可以即係試一試去試用呢個功能啦。咁如果有即係想有一個文本嘅 step 逐個跟住做咧，亦都可以睇一睇我哋個資源中心嘅。咁今日嘅即係教程就咁多啦。咁下次咧，我都會介紹多啲 WhatsApp 嘅一啲宣傳用嘅功能嘅。譬如啦，因為除咗 order 嘅一啲即係提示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 WhatsApp 咧去提啲客人，譬如佢買咗嘢，可能一個禮拜咯，可以再買咯。咁我哋可能即係俾啲優惠券佢啊，send 啲 WhatsApp 優惠券俾佢啊。又或者係佢擺咗個 shopping 卡好耐都冇 check 咯。咁我亦都可以透過啲 WhatsApp 咧，去自動去系統咧 send 一啲即係優惠券俾佢咧，去嘗試擁佢去 check out 嘅。咁一個功能咧，我哋下條片咧都會再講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我哋咯。咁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咁啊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